咁就係我哋鼓手叫咩名啊？我叫做跑跳文啊。 咁佢哋咧，咁就叫Use喎。咁我知咧，你哋咧啱啱咧成立咗一個月度嘅啫喎，係嘛？今日有冇好好嘅準備㗎？冇啊。係，我知你謙啫。嗱，咁不如我哋大家同我一齊聽下佢哋嘅表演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俾熱烈嘅掌聲先啦，首先。 准时收。